好，大家好啊！又到我哋每周都回顧啦。係，今日係3月15號。好快又到月中啦。咁我哋睇翻上個星期嘅恒指走勢啦。咁上個星期一咧，即係就恒指裂口低開啦，嗰日星期嗯，一裂口低開成700點度啦。咁但係嗰一日咧就即刻由低位一路唔係上去啦。咁星期三做咗個高位之後，輾轉回落喎。咁啱唔知阿 Rainy 點睇市勢如何咧？我自己睇都係橫行格局啦。如果咧橫行向上咧，其實都係以出貨為主啦，因為始終中東局勢嗰個情況都未搞掂啦。係啊，同埋每一次咧石油咧一路爆升咧，其實上個星期嘅恒指係好得意嘅，睇住個油嘅油價啦，跟住如果油價係一路升咧，其實佢就跌啦，係啦。咁所以上個星期五都係嘅。上個星期期指嘅跌幅咧都大嘅個波幅，total 期指嘅波幅咧係有1483點啦，咁全個星期咧就跌咗235點啦，而現貨咧個波幅都有1243點嘅。哇！成千點，接近係啊，半，即係接近一個月嘅一係啊，半幅。而家其實都係我覺得個恒指咧都係只宜短炒咯，即係你話去儲貨咧，唔係而家呢個階段儲啦，咁但係而家都有貨喺手噶啦，第一處貨點樣都有喺手噶啦，而家係種狗咯，係啊，即係，但係你話大買咧就未係時機，我覺得有機會會大斜一轉咯，所以高位其實都係囤貨啦，同埋即係真係要睇住啦，因為上個星期咧25,000點嗰啲仍然係個支持位嚟嘅，係啦。去到咧嘅時候都係有買盤啦，北水又入啦。上個星期有最大嘅北水流入盤啦，338億啊嘛，嗯嗯嗯。係啦。咁跟住咧最高位咧，但係都係去到26184咧呢啲位咧就見頂啦。所以呢個又係我哋上個星期我哋都話個26,100左右啦，其實差唔多係啦，0.32呢個位係啦，就遇到就阻力啦。見頂啦。同埋其實個頂咧都偏之前嗰次低啦，個底又比起上一個星期低咗啦。係啦。所以如果今次下個禮拜又再落25,500咁，我哋可唔可以再入貨咧？如果真係第三次，我真係唔建議㗎啦。但係真係 update 嘅時候，就睇群組嘅訊息咯。因為嗯即係你話即時嘅走勢都要即時判斷啦。咁對上兩次我哋都有叫大家，即係我哋都有到買翻上去嘅，係啦。嗯。但係再嚟一次咧，我真係有啲驚會穿落去啦。係啊，因為可能三幾號係啊，三穿次定律呢個係好容易就會再穿咧，就係去翻之前我哋講嘅244咯。244。嗯。古 Sir 係講245啊嘛，差唔多我哋個我位。我我我再低啲嘅，我話咧就應該245至23呢啲哦哦範圍啦。哦，係啦，24523，我就睇244啦，個頭肩頂嗰個量度跌幅嘅底部啦，係。上個星期咧，騰訊咧就係威係勢喎，即係佢真係帶阿龍領。蝦嘛，係啊，即係因為一個養龍蝦熱，我唔知大家有冇最近有冇睇相關消息啦？個個都話養龍蝦啦。咁其實當中真正嘅受惠股份會係咩股份咧？咁嗱，上個星期咧，騰訊咧就受惠呢個消息啦，由低位捉反彈，咁升穿唔係20天線啫嘛。嗯，不過大軍升出，係啊，不過禮拜三又見去到佢嗰條50天線。因為阿爺又講話提嗰個風險啊嘛，係啊，因為嗰係啊，個有個龍蝦嗰個安全漏洞啦，咁啊，所以即刻又降翻低落嚟啦。咁佢大概可能之前20天線係佢個阻力啦，而家變咗20天線可能係佢嘅防守啦。嗯，咁今個星期其實即係由於180度轉變喎，我其實坊間都好多人唱好翻騰訊喎，或者阿里股份啦，認為佢哋會受到呢股嘅龍蝦熱潮影響啦。嗯，咁我睇埋988啦。我哋講翻個位啦。哦，咁啊好啊。咁啊，騰訊你覺得仍然都係阻力大概都係50天線左右。而家個阻力喺580蚊嗰度咯。580，嗱佢50天線的確係
都係572咯，咁即係大概572啦。跟住呢啲嗰個支持就去咗呢一個525咯。嗯係啊，啱啱個20天線就527度啦。係啦，即係睇翻支持位同埋 MA 線都近嘅，咁我覺得呢個都比較強力嘅位置啦。係啊，咁騰訊強翻啲，恒指又相對地好翻啲。不過其實我覺得派消息時啦，而家真係，同埋啲資金咧都係走動得好快，即係佢哋都唔敢話長期入市，即係同我年頭睇嘅有少少唔同啦。年頭我睇恒指係會可以去到33,000點噶嘛，但係因為呢、個美伊呢一個局勢咧，令到成件事咧就好似走咗樣。係啊，美呢個勢都每日都有好多更新啦，即係係好多唔同說法啦。咁咁係嘅，恒指喺亞洲嚟講咧，算係比較係啊，比起穩定嘅。日韓咧，已經係相對地強啊，如果你見到啲嘅。日經啊，或者係南嗰個指數啊，尤其韓國係嗰個真係嚇死人啊！係啊，又冇插過嚟啊。咁我哋陣間可以講少少外圍嘅市況啦。好，咁我哋睇埋阿里啊，嗯，大家拜拜，阿里阿里就相對就冇騰訊咁冇咁強係啊，啊。因為騰訊佢整咗個即係 WorkBuddy 啊，又可以駁落去個即係個小龍蝦程式可以駁落去個微信小程序嗰度啊，咁就比較積極啲啦，相對嚟講比阿里做嘅積極啲啦。不過阿里咧就現在咧就好似250天線咧成為佢個阻力啦。嗯，138度啦，都係。係啊，咁下個星期3月19號會出台報喎，會有業績喎，阿里。係啊，咁都係我哋之前都講啦，可能阿里同埋騰訊嘅業績咧會成為今個月嗰個究竟會突破向上同突破向下嘅嘅重點啦。啊，所以預計今個禮拜都會咁其實發布。阿里雲嘅收入咧，都應該係仲有增速嘅，係啦。咁所以希望係向好啦。但係不過佢平台嘅收入咧係減緊嘅喎。大家都擔心佢同美團啊、京東點一個內耗啊，即嗯。係喺度要燒錢咧，嗰個究竟一個好似無底深淵，究竟所以仲阿里雲同埋平台嗰個發展就係兩極化咯，而家係嗯啦，即係有好有唔好啦。咁所以我哋都係睇支持阻力去做啦，同埋睇資金啦。而家資金好似冇咁追捧阿里啦，係啦。但係不過我覺得119至到120嗰啲位咧，都係一啲阿里嘅重要支持位嚟嘅，係啊，就唔因為之前應該失嘅因為呢個位。之前120蚊咧係一個魔咒係啊，個頂位啊，而家變咗佢個鐵底啦。係啊，咁啊，睇下120蚊受唔受到啦。係啊。咁所以就都係睇啦，我自己有貨嘅，呢個都係。咁啊，你睇美團，138阻力，美團就真係個弱煲啦。咁都係去到我80蚊已經係升唔穿啦。即係我哋之前都話叫，如果升入80蚊都可以做盤啦。嗯，即係佢真係好弱啊。咁、大家都擔心緊佢嚟緊個業績會唔會都仲係見紅咧？即係仲係會虧損擴大咧？咁呢個真係即係好令市場擔心嘅。嗯，咁睇個勢，可能真係如果佢70蚊都穿嘅話，有機會即係下線啦。暫時即係頂位入80蚊左右啦。嗯。咁不過咧，你話雖然佢個阻力喺80蚊咧，我覺得呢個位咧，其實好容易打破嘅，係啦。所以即係如果你話真係呢啲位做淡咧，要細住啲咯，係啦，即嗯，係真係 all or nothing 咁樣買啦。呢個就如果做淡倉，即係可能升穿20天線，你就要係或者細細住咯，係再睇嘛。呢啲真係可以買牛，即係買熊啊咁樣落咯，即係少就即係少注利用個高槓桿。係啦，高槓桿係緊少少，但係細注咯，咁注買細啲，咁你就搏一個倍數嘅回報咯。京東咧就業績之後咧，咁持續喺高位徘徊啦。不過佢都出即係出咗幾支針。都得好。
我自己又少買，因為其實我覺得佢哋同9988嗰個業務上太似啦，係啦，咁我就冇入去嘅。咁但係佢上一次有一棍好犀利嘅升幅啦咁樣，但係而家我覺得逐漸見頂㗎啦，因為你見到佢嗰啲避雷針已經全部出晒嚟㗎啦。所以京東有貨都小心啲。係啊，逢高出貨咯呢個位，即係110蚊呢啲。我哋又睇翻我哋之前少啲股子啦，一隻9880啊，相對都比較走勢轉差啊，真係。即係佢呢樣都係想試嗰啲位置啦。嗯咁大家都要留意咯。之前我都提過大家啦，嗰、個佢上年嘅配股價98個8啦，即係嗰個位就真係唔可以穿啦，一穿就真係適宜即係要止蝕俾一離場嗯，先咯。同埋佢波幅真係好大嘅。係6082咧就相對蚊支持係啦，位咯。即係佢試過兩次喺個位都有反彈啦。嗯，不過呢輪咧芯片股唔多炒啦，你見中芯都係喺低位徘徊啦。彈咗一次又唔夠力，又回翻落嚟。華虹都係啦，兩隻都係。華虹就直頭跌得急啲啦。就單日波幅比較大啲啦，咁所以可能即係近期唔係呢個熱炒股啦，係啊，熱唔會落炒股一定炒。係 Minimax 咯，係啊，Minimax 真係好勁。係因為炒嗰個龍蝦啦，嗯，咁我哋可以睇係 Minimax 個幅都真係好大。係 Minimax 咧就即係如果你唔理嘅咧，就即係嗰下要自己量力而為啦，因為佢單個波幅都可以高低都超過10%㗎啦，每日係啊，係。咁啊真係要睇安全帶。咁我哋睇一睇翻美股啦美股，Light 啦。Light 咧，佢上個星期咧低位咧做個大反，都反彈上去700蚊樓上啦，係因為嚟緊會入標指啦，所嗯，以呢個消息帶動咧，佢突然間就行咗係啦，下。都好快啦，低位度彈好快啦。其實相關嘅光纖股咧都喺低位反彈唔少㗎，嗯，不過咧就仲未能夠破到係啦，突破前浪唔到之前高位啦。啊。咁而家喺低位度徘徊啦。咁因為我哋睇翻納指啦，亦都係比較弱啊。嗱，你圖中你見到我畫咗啲框位啦，恒指100，咁佢低位大概24000有支持啦，嗯，頂上24800都衝唔穿啊！佢好似係佢由2月頭啦，即係都差唔多成個月，你到呢個係啦3月中都係喺呢個框架度啦。但好危險咯，我覺得。因為佢試過幾次想穿呢個位啊，咁你見到個 RSI 都比較低啦，243嗰個位咧，再穿咧，有機會會1000點。即係所以24000啦，24000唔可以失咯。如果嗯，24000失就比較麻煩啲。咁受美股最大影響啦，當然係油啦。期油咧好強啊，星期五嗰日咁樣咧，我覺得佢個趨勢係應該會再挑戰嗰個前景啦，可能會好咁樣升多一陣。但係呢啲位真係我唔係好建議喺呢啲位再追啦。不過咧，其實如果佢回翻落嚟咧，我都覺得可以買嘅。其實我汽油，自己有試過少嘅期油嗯，喺上個星期。汽油真係係咯，即係如果你佢如果未到100蚊之前咧，我諗其實我上個星期我都想，可唔可以80幾蚊可以買到啊？我同股 Sir 有講嘅，咁啊，我自己有入啦，但係佢拉尾佢就捱咗入唔到咁樣，係啊，但係升咗十幾蚊，係瞓醒已經升咗8蚊㗎啦。我瞓咗覺喎，係，我瞓咗覺。啊，我就唔係買，我唔係買期貨嘅，咁我就買 UCO。如果睇好就可以買呢只兩嗯，佢 ETF。買 ETF 咧，即係可以瞓得覺。係啊，可以瞓到。係啊，即係買期貨我真係
咁即係睇好開買 UCO 啦。咁都不過只可以少注啦，嗯。因為幾有實力。其實呢個其實就唔係話種草嗰個玩法啦，咁佢就係炒個波幅，淨係炒佢嗰個高低升幅咧，咁買完就即刻走啦。你話有，我絕對唔係建議可以儲貨啊，長期睇升啊，絕對唔係呢一種即係有呢一個有次可能趨勢嚟嘅。想爆多下係。頸咧，隨時會見。又係急落咯，做個雙頂咁樣。因為其實你話有咧，長遠嘅升幅咧，會影響全球嘅經濟㗎，係啦，即係會拖垮嘅呢個有個全球嘅通脹憂慮。所以其實你話各國都唔可以俾佢咁樣升咯，係咯，係啊，係咁因為其實最主要呢個升嘅原因就係因為伊朗嗰個封係啊，鎖霍爾木茲個海峽啊。爾木茲海峽啦，係咁每日個新聞更新都唔同啊，又話放水好恐雷啊，又話怖喎！炸啲船啊，跟住咦，水雷係話係。又話好似又冇放過啊嘛，係咯，我又都呢啲假消息我都唔識得，因係啊，為之前伊法朗話國意大利係放水雷，跟住後尾係啊，又話澄清唔係放水雷。跟住咧，其實特朗普咧上個星期咧，啱啱呢個星期咧，佢就宣布咧對伊朗射嚟出口輸流，即係發動空襲嘅，係啦，咁所以又好恐怖喎。我覺得下個星跟期但係伊又會朗又話冇喎，佢個飛機個島又冇俾人炸喎，跟住又有上個星期五咧，又話法國、意大利等咧就想同伊朗傾，喂，可唔可以我哋嘅船隻，即係嗰啲油輪，你俾我過啊？係啊，即係咁究竟係點咧？即係個局勢每日嘅新聞都好多唔同。逢星期六日咧就勁多消息嘅，係啊，係。所以你會發覺咧，通常禮拜五嘅股市都比較相對做得弱啲嘅，因為大家嗯。都唔想過夜，因為好多時咧禮拜六咧會發生一啲即係講得好成日做嘢咧，都係喺禮拜六度做。所以星期五嗰日我都叫大家唔好再鬧啦，因為我本身預個區間底係25,450啊嘛，咁嗯，第一次真係 hit 到咧，又即刻反彈咗2幾點，咁但係咧第二次都彈咗一彈，第三次我真係叫大家唔好再睇啦，因為星期五真係不適宜進取咯，星期六日又唔知發生咩事，係啦，咁同埋呢個油咧直接影響到黃哦，同埋美匯指數。我哋睇睇美匯指數啊，美匯真係升穿咗我哋上次講嗰個大阻力位啊，哇，對， 99.7嗰個位啊，升穿到100添，係啦，又到所以咗升穿咗就直接到咗我上次睇嗰個阻力嗰個頂部啦，1.5咯。係啊，咁啊，所以真係要留意啦。所以個股市係會變咗，我覺得呢個位唔會一下升穿咯，我覺得佢會回翻啲咯。所以咧，去到呢啲位咧，我覺得又唔使話太係啦。對於嗰個黃金。我哋講一講黃金啦。上個星期咧，其實黃金咧就係、走勢係偏弱，即係對上一次 swing course 失敗啦、失效啦。跟住之後咧，其實開盤咧已經唔同咗嘅，開盤咧係5178啦。咁咧最高位係去到5238啦，即係 swing call 或 swing call 生效嘅時候啦。但係佢破唔到個位咧，咁 swing call 失效咗啦。咁最低咧係近5000點，去到5009啦。到上個星期咧係收5018嘅，因為美匯一路係咁升啦。係啦，全周嘅波幅咧係229點，正常嘅個波幅，但係咧佢穿咗個 trend line 嘅中軸嘅位置咯，係啦。咁所以咧我驚佢星期一開盤嘅時候咧都會跌一跌嘅。咁而家咧穿咗5000點嘅話咧，下邊個支持位咧係喺4880嘅，都幾遠噶。係4996仲有個位啦，跟住就4888啦。我呢個支持位係擺咗成個星期啦，即係同大家講咗。咁所以呢個位咧，如果到嘅話咧，我覺得可以入少少幅嘅。大概四你話喺400到4888啊，咯。400，即係大概呢個位。咁呢個位應該係有支持嘅。咁穿咗5000點可能會有少少急回一點，所以呢個位置就要小心咯。
嗯，係啦，咁咁樣即係能夠跌到嗰個位就大家入得不妨可以係啦，就啲咯。要真係可以重翻啲，即係黃金，我覺得佢中長一定係升，係啦，咁同埋期油佢爆一爆上去咧，就應該會回翻落嚟，係啦，因為兩個走勢唔好啦，始終石油就唔可以俾佢長期升，但係黃金其實冇工業用途咧，佢升勢係唔會影響通脹咯。咁我哋又睇翻 Bitcoin 啦，咁啊上個星期 Bitcoin 咧走勢都唔錯喎。係啊，其實我覺得而家可以 Bitcoin 可以入翻長短炒嘅，幾好玩嘅。即係佢68,000點嗰啲位咧就比較大嘅支持啦，咁去到72,000咧又比較大嘅阻力。咁嗰個短炒嗰個區間咧比較窄幅啊，68,000至72,000點係啦。咁所以即係我係建議逢低買嘅，因為佢嗯，似係想向上破嘅。係啦，佢突破到73,000點嗰個位，我係咪講錯咗嗰個？係咯，73,000點嘅話咧，咁佢可能有機會會挑戰翻7萬嗰個阻力，對上7萬阻力。所以其實 Bitcoin 而家係可以扶低買嘅。現貨我哋自己我就63,000入咗注啦。咁我上次啲同學跟唔到呢個位咧，咁就慢佢哋都應該入咗注嘅，係啦。咁所以就慢慢儲咯，係啦。但係如果佢向下走嘅話咧，就要隔遠啲先至贏。咁如果佢向上嘅話，我哋就有一注貨先咯。好啊好啊。短炒都可以入場，我覺得佢相對地比起其他市場咧，佢係波幅冇咁大啦，即係佢冇端位穿得咁誇張，同埋你二止選啊嘛，即係68,000嗰啲位你一穿，你咪再睇定啲先其實至都係大概再炒。5%左右嘅。係啦，咁所以我覺得佢係容易玩到其他市場，比起黃金啊、油啊咁樣，因為油咧佢每日係10蚊波幅㗎，係啊，成係啊，好誇張！你諗下，佢嗰日高低40蚊，有個槓桿。係有個安好。係啦，咁樣咯。咁我哋今日講嘅就差唔多啦。咁個星期就分享到呢度啦。係啦，今個星期就分享到呢度啦。咁我哋下個星期同大家再見啦。咁如果有啲咩問題咧，就可以留言嘅，係啦。咁我哋就可以留言回覆你啦，亦都可以下個星期再拎出嚟一齊討論啊，咁樣咯。係啦，記得 comment、like 同埋 share 我哋片啦。如果想入群組咧，可以喺下低嘅資訊欄嗰度咧，有資訊欄留言俾我哋啦。好，好，各位再見，拜拜。拜。